好啦，咁今次咧教大家用一個叫做 Liquify 嘅 filter 啦，咁叫液化。咁聽個名就都幾有趣啦。其實咧本身係將一啲好硬邦邦嘅相片咧，就將好似液化咗咁樣樣咧，就可以任意推嚟推去嘅喎。嗱，咁咧呢個工具就擺咗喺 filter 嗰度 Liquify 啦。嗱，佢會彈咗個新嘅視窗出嚟㗎。咁基本上咧，你個電腦會開始慢咗㗎啦，因為咧都會好多 RAM 嘅喎。咁如果你話部機唔係話咁勁嘅話，你分分鐘係會輕機嘅。OK，嗱咁實咧呢一個嘅 Liquify 啦，最常用咧係最左上角呢個工具啦，叫 Forward Wrap Tool 啦，佢會幫你推一啲 pixel 嘅喎。嗱，點用法嘅咧？好簡單，你只要咧揀咗個工具之後啦，喺畫面上咧任意去推啦，咁已經有效果嘅咯喎。OK，嗱，咁我哋 undo 先啊，咁先講少少嘅選項俾大家啦。咁咧喺最右手邊啦，有一俾揀翻個筆刷嘅大細啦。咁呢個應該都唔會太難理解噶啦。而家200 pixel 嘅話啦，就係咁大個圓圈嘅。咁如果揀大啲，譬如400嘅話啦，咁圓圈大咗啦，咁做出嚟嘢咧會大翻好多嘅喎。咁另外啦，到呢個 brush 嘅 density 啦。咁就可能有啲人唔係咁明白嘅，咁我都要解一解釋俾大家聽嘅。咁譬如而家啦，我將個 density 啦較低咗啦，佢做出嚟嘅嘢會好精準嘅喎。我知道拉嘅時候啦，雖然個筆刷係咁大啦，但係咧佢就係 focus 翻咧喺比較中間位置有效果嘅。咁如果你話將個 density 較到好高啦，咁樣拉出嚟嘅時候咧，咁做嘅範圍會大好多嘅喎。OK， 嗱跟住啦，到翻個 brush 嘅 pressure 啦，咁呢個都唔太難理解嘅，就係咧用嘅力度有幾多啊？咁如果將佢校到好低嘅 pressure 啦，佢拉出嚟咧個效果好低嘅噃。相對啦，我揀咗一個好大力嘅 pressure 啦，拉出嚟咧就拉到好遠嘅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Liquify 嘅工具啦，咁一般你有時可能都見過人哋將呢啲相啦改到好瘦啊，或者好肥啊，或者面型變咗呢，都會用翻呢個液化嘅對話表去做翻嘅喎。嗱，先教大家另一樣嘢先啦。譬如我而家做咗4筆嘅呢度，嗱，左邊一筆啦，第二筆、第3筆同埋第4筆啦。咁如果我發覺第一筆做得唔靚嘅話，基本上咧 Photoshop 係 undo 嘅。咁如果你 undo 呢，就可能好浪費之後嗰3筆嘅喎。咁要重新再做過咯，其他會係咁就唔使驚嘅，因為液化咧有一個好好嘅工具嘅。redo 翻先啊，就係咧用翻呢個 reconstruct 嘅工具啦，喺呢個第二個嗰度啊，一揀翻佢之後咧，你可以任意揀翻咧畫面上咧邊個部位咧回復翻原狀嘅。嗱，只要掃記筆啦，隨時揀翻咧邊一個位置咧去變翻咧原本形狀嘅喎。OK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reset 翻幅圖先啦，咁重新教過大家其他工具啦。嗱，望翻喺右上角啦，有一個 cancel 掣嘅。嗱，大部分呢一啲出嚟嘅對話表咧，你撳住個 Alternate 掣啦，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只要撳住個 Alternate 掣咧 ，cancel 個掣咧係會變咗做 reset 嘅。咁我只要 reset 翻咧，咁整幅圖咧都會回復翻開頭個樣噶啦。嗱。見圖識字啦，咁左手邊咧有好多唔同工具㗎，咁逐個可以試下用下啦。呢個旋轉嚟嘅，咁我將個 brush 咧搞翻大啲先，咁令到個效果會明顯多啲啦。咁而嗰個 brush rate 咧就強翻少少，咁效果更加明顯㗎。OK， 旋轉嘅呢個，另外有縮細嘅。同埋調翻轉啦，有個放大工具啦，同埋咧有一個咧幾得意嘅，將啲 pixel 咧去 push 咗佢去其他地方嘅。嗱，揈下揈下啦，見到咧將啲顏色咧係推開晒佢嘅，都幾有趣呢個工具。另外咧呢個就唔係咁明顯啦，因為暫時呢個圖畫上面咧啲 pattern 太過簡單啦，就係將佢嘅 mirror。嗱，而家就咁睇都唔知做乜嘅，咁陣間如果有張圖咧，就試一試俾大家睇啦。再另外到一個啦，有個 wave 嘅效果，有時做啲水影都有用嘅喎呢個。
OK，嗱咁另外咧就呢啲工具就比較有趣啲，就唔太實用噶。咁教大家講翻一個比較實用啲嘅工具咧，叫做遮色片。咩嚟嘅咧？就係咧幫你遮住一啲咧你唔想喐到嘅部位嘅、哦。就係咧望翻工具箱嘅呢一個啦 ，Freeze Mask 啊，凍結咗佢啊。嗱，揀翻呢個 Freeze Mask 啊，我揀翻細啲嘅 brush 先。譬如話你唔想邊一行受到影響嘅話啦，我只要對住嗰行咧噴顏色，你見到咧噴咗個紅色出嚟嘅，咁而紅色呢個部位咧已經咧係受到保護噶啦。即刻試一試下，揀翻咧第一個工具啦，我任意推嘅時候咧嚟到呢一位咧就唔可以再推到噶咯，幾好用嘅呢個。另外或者調翻轉啦，有個擦紙膠嘅，幫你擦走翻個 mask 嘅。就係擦走一啲咧保護嘅範圍。換言之啦，而家咧你又可以咧再次咧喐到上邊呢一堆 pixel 噶啦。OK， 嗱咁而家試下咧，真係拎一張圖咧，睇下呢個工具有啲咩用途咯。我哋 cancel 翻先。嗱咁準備咗一個女人嘅相啦，咁我教大家咧試下將佢嗰個嘅面型啦改翻尖少少啦。同埋將佢咧由一個好似唔係好笑嘅樣咧變翻做少少笑容嘅。咁咧先嚟翻 filter 度啦，揀翻 liquify 啦。OK， 我將個 brush 咧揀翻細啲啦，因為太大啦。我試下200個 brush pressure 咧校翻做50先，咁都幾均勻啦。大家50嘅話 ，OK 嗱，用翻第一個工具啊。嗱，動作非常之簡單嘅，你只要對住個面部咧。推少少，你已經可以慢慢咧去修改佢嘅輪廓噶啦。嗱，所有嘢都係講手工噶，就唔好較太大個 brush 咧，咁做出嚟就好似好粗略嘅。嗱，見到面型咧都尖咗少少噶啦。另外啦，想整翻個嘴角啦，翹起翻少少啦，咁我將個 brush 咧夾翻又係細翻啲啦。然之後咧對翻個嘴邊位啦，推下得噶啦。另一邊都係照做咯。當然啦，你可以得意少少啦，譬如話鼻太細啊，咁你可以揀翻咧縮細工具啦，對翻個鼻咧就係撳一撳咧就會縮到好細噶啦。咁將個 brush 咧撳翻大少少先。嗱，當然係玩下嘢嘅呢個，嗱好搞笑啦，咁就唔啱呢個現實啦呢個嚇。眼睛都係啦，你可以調翻轉咯，擴翻大佢都得喎。嗱，好有趣嘅呢個工具。OK， 嗱咁我哋睇翻改完之後係咩樣啦？咁我撳 OK 望一望啦。嗱，只要 undo 翻咧，撳 Ctrl+Z undo 翻咧，就可以睇翻之前之後個樣噶啦。嗱，見到呢個效果都好明顯噶。OK，嗱咁大家可以試下拎呢個工具咧玩下噶咯。咁同樣啦，我準備咗另一張圖啦，就俾大家係全身咧，全個身體啊去改變個形狀嘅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有一個咧已經係做咗個效果俾大家睇嘅喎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個腰瘦咗啲啦，個大腿位、小腿位咧都收翻窄啲嘅，連個頭髮啊、面型咧都係改咗好多嘅喎。咁大家試下 download 張相咧去試下咯。